多謝。好，都睇到啊嘛，喺度係嘛？好，咁我哋聖經係會多少少嘅，唔係淨係得咧8章23節嘅，仲有幾節嘅。睇到咧，弟兄姊妹可以同我一齊讀啊嘛。耶穌上了船，門徒跟着他，海裏忽然起了暴風，甚至船被波浪掩蓋。耶穌卻睡着了。門徒來叫醒了他，說：主啊，救我們，我們喪命啦！耶穌說：你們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膽怯呢？於是起來，斥責風和海，風和海就大大地平靜了。眾人稀奇，說：這是怎樣的人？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啊！這是怎樣的人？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係啱啱呢段聖經裏邊啊，成為今日我哋講嘅講題啊。講題咧，咦？點解會飛咗落去㗎？我嗨到啊！我唔關我事 ，OK。唔係㗎，通常第一件事要唔係自責，即係自己問下自己有冇做錯嘢先㗎嘛。咦？呢度係係個系統嘅事，一定係啦。但係呢幾年裏邊所有嘅原因賴個系統就得㗎啦，你明唔明啊？唔關自己事，唔關任何做嘢嘅弟兄姊妹事啊。咁咧就唔好理佢啊，冇 PowerPoint 都繼續可以講啊，係咪？啱啱先提到啊，今日講題係跟隨耶穌的人。可能呢段聖經咧，你唔係第一次睇㗎啦。啊，喺特別你信耶穌可能1年、3年、10年，好長嘅日子裏邊咧，好有機會你都曾經睇過呢一段咧，係講緊耶穌咧平靜風浪嘅一段經文嚟嘅。OK， 啊，大家都應該好好掌握嗰樣嘢。咦，既然係講平靜風浪，牧師你做乜今日個講題要叫做跟隨耶穌的人啊？咁樣，咁咧就睇聖經，除咗睇呢一度，我哋今日即係會花多啲時間研讀嘅之外咧，我都常常鼓勵弟兄姊妹咧，要睇下咧上文下理嘅。其實前後後無端端呢一段聖經邊度嚟嘅咧？啊，我哋睇完啲乜嘢先至會出現咗咧？啱啱呢一個耶穌上了船，門徒跟着他，咁即係耶穌本嚟係咪船啊？唔係啦，係咪？啊，佢本嚟唔係船噶嘛嚇。我冇介紹下自己啊。都雖然大家應該知道我叫鍾樹森啊。咁我係嚟自神召會西環堂嘅。咁但係通常我誤會㗎啦。有牧師你係咪今日喺西環嚟咧？唔係，我講得呢句就梗係話俾你知唔係啦。我人生從未唔止住過西環，從未住過香港島嘅。OK 咁我係住土瓜灣嘅。所以今日咧即係大家應該掌握我係點嚟㗎嘛？西鐵啊，係啦。其實我好耐都改唔到口做屯馬線㗎，你明唔明啊？我都仍然係西鐵嘅。我係坐西鐵入嚟嘅，咁喺土瓜灣站，咁就入到嚟，咁然後咧就轉咧就 K11。朱仲文傳道咧，仲有個好仔細嘅描述俾我聽咧，即係要搭邊部車啦，落咗之後咧轉左定轉右啦，再跟住喺度。好，上了車。今日我上了車，就係一件咁嘅事啊。跟住再落咗 K11。就成為咧，即係咦嗱，我再試一試 work 定唔 work 啦？我撳翻轉頭，咦？定係要撳落去㗎？撳下呢個得唔得？呢個又有喎，咁撳落去咧 ，cursor 你係咪應該懟翻出嚟 project 個位啊？如果係咁，你放棄我，不如我依賴你啦。不過你要 make sure 你唔好錯，我而家唔叫呢一版翻轉頭。係啦，冇錯，多謝晒。OK， 好，啱先講緊，即係耶穌上了船，唔係無情情，突然間即係上船，即係本嚟唔喺船度嘛。正如頭先我想講就係，我本嚟唔喺屯門㗎，咁我都要坐西鐵。唔好意思，仍然都係嗰個老土嘅講法。我要坐西鐵過到嚟轉車先至嚟得到嘅。咁我哋就要問一樣嘢，好地地做乜會耶穌上了船？喺陸地㗎啦，分明係咪？唔係點會上船啫？係咪？咁原來咧之前咧係有一啲嘢發生緊㗎。麻煩姊妹唔該，下一版就係咧有啲人係想要跟隨耶穌。嗱，我哋頭先講緊呢個講題係跟隨耶穌嘅人，但係實情嘅現象咧就係唔係講即係純粹講緊啲跟隨咗耶穌嘅人，係有啲人自己走去要揾耶穌跟嘅。喺我啱啱讀完聖經之前咧，喺馬太福音嘅第8章到20章咧，係正係有人要揾耶穌嘅。啲人直情咧係撲到去話俾佢知，耶穌我想跟隨你啊咁樣。但係耶穌嘅答案咧，唔好意思，我只係引咗2節。耶穌嘅答案係叫人幾冇癮嘅。
有人走去話要跟隨你，然後耶穌話：狐狸有洞，天空的飛鳥有窩，人子即係耶穌自己，就點啊？卻沒有枕頭的地方。OK 即係朋友，你追過女仔未啊？追過係嘛？即係你哋唔會追女仔啊？你係咪即係我哋啲男士年輕裏邊都會做過呢件事㗎嘛？係咪通常唔會一埋位就問佢你可唔可以做女朋友啊？咁你死梗係咪咁就算你唔係做呢樣嘢，即係只不過係想讀中學嗰時候咧，只係想人借支筆啫嘛即係嗰啲咁嘅嘢，你走埋去咧，其實個女仔對你冇任何興趣咧莫講話借支筆即係應都唔應你嘅。甚至你要問佢：喂，今日晏晝去邊度食飯啊？你去邊度可唔可以跟你嘅時候咧，即係佢嘅回應都會比呢個更衰嘅。你明唔明啊？唔會話俾你聽咧，即係狐狸有洞，天空嘅飛鳥有窩，人子沒有枕頭嘅地方咁。係沒有食飯的去處即係多謝你即係會唔會同你講啲咁嘅嘢㗎嘛？嗰個女仔即係睇自己咁低嘅咩？我飯都冇得食，飯都冇得食都唔跟你啊！你明唔明我嘅意思啊？我瞓都冇得瞓，你仲跟我？耶穌係咁答佢嘅，耶穌係咁答佢嘅。有人好想跟隨耶穌嘅，但係耶穌嘅答案就係：我都冇得瞓啊！你明唔明啊？聽完之後你覺得，咦？呢個露宿者嚟喎，係咪咧？即係我已經要跟呢個咁嘅人，但係調轉頭咧，喺聖經裏邊同一段嘅敘述裏邊，耶穌又要叫人去跟隨佢喎。咁跟住咧，嗰個人就話：等我先去埋葬自己父親，等我老豆死咗先啦。猶太人咧死老豆咧，唔係好似香港咁高速咧，就完咗安息禮拜就搞掂㗎啦，得唔得？我通常點樣搞到1個月內，全部族人都由係英奧美加飛晒翻嚟，都做埋安息禮拜㗎啦，係咪？咁但係猶太人咧，即係唔係淨係做咗個安息禮嘅，仲要搞成年先得㗎，好多嘢喎，搞遺產啦，搞即係好多嘅嘢，即係同耶穌講咩啊？等多年啦，有排都未跟你。耶穌嘅答案就咩咧？任憑死人埋葬佢嘅死人，你跟隨我啦咁。咁即係耶穌，你要唔要人跟你啊？前面有人跟你，你又咁臭檔嘅 ，OK？ 跟我都冇埞瞓㗎咁。有個人你又想跟佢，點知嗰個人話：喂，等我搞掂啲嘢先啦，跟住。然後你呢啲對白你幾趕客㗎嘛？死人都出埋口，發爛渣你而家任憑死人埋葬嘅死人，你跟我啦，仲做咩啫咁？鬧住仲要跟你，我唔跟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個就係8章嘅22節，咁完咗嗰段聖經㗎啦喎，就去咗頭先啱啱我哋讀嗰段，耶穌上了船。今日講乜咧？好吊詭啊！想講樣嘢就係，究竟耶穌係好想人跟佢啊，定唔跟佢？究竟跟耶穌嘅人係點啊？或者唔跟耶穌又點咧？跟又點，唔跟又點？好似好矛盾嘅一樣嘢。唔該下一版得唔得？好想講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啱啱我哋講段聖經，耶穌好想表達咧就係：喂，跟隨佢嘅人一啲都唔安舒嘅，或者安樂舒服。跟隨神唔安樂嘅，弟兄姊妹仲跟唔跟啊？點解你唔答我嘅啫？跟唔得呢個好跟即係後邊嗰堆好眼定望啊！就牧師講咁耐咁樣。我諗我今日一開始一上嚟咧，即係個表達唔係講呢啲嘢，一開始問信耶穌好唔好啊？你知唔知跟住耶穌正唔正啊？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而家去到呢個位話，即係話俾作門徒並不安舒，咁仲信唔信啫？信多啦，呢個擘大個口有啲人牧師今日理想我唔信多謝後邊都有信嗰啲誓死效忠頂住嘅咁樣係嘛？但耶穌話俾你知，人子卻沒有枕頭嘅地方，即係狐狸有洞，天空嘅飛鳥有窩。我唔知你仲識唔識得唱一首好舊嘅聖誕歌？係唔係聖誕歌？唔係聖誕歌嘅，即係嗰首，我歌名我唔記得在昔日我住，狐狸上有洞，肥鳥也有巢。你未聽嗰首歌啊？求來居我心係嘛？唔係好舊㗎，好舊啊！求來居我心，主耶穌。OK， 我細路仔唱我真係耳都執埋㗎。咩叫狐狸上有洞，肥鳥也有巢？肥鳥也有巢喎，喂豆，乜嚟㗎？咁完全聽唔明啊！你可以揾下嘅，求來居我心
我大個就明啦，原來當日我哋用我哋嘅廣東話霸權去唱一啲普通話歌嘅，你明唔明啊？唔係我哋唔啱音，你要咁樣咧就好滿足噶嘛自己啊嘛，唔好成日鬧教嗰啲詩歌唔啱音。係我哋廣東人好霸權地理得你咩字，全部唱晒我廣東話，咁我哋咪照唱咯咁樣。狐狸有洞，天空嘅飛鳥有窩，但係耶穌同你講，我瞓街咁嘅款嘅啫，其實係好無奈一樣嘢嚟嘅。而啱啱我哋一齊讀嗰段聖經，就喺咁嘅環境下，耶穌就帶住留意一樣嘢喎，又話叫人跟佢嘅，但其實佢有班門徒跟住佢噶啦。耶穌上了船，門徒跟住他。喺佢叫人，嗰個人又話老豆死咗先算，又調轉頭有人撲到去揾佢，佢又話喂，跟我冇乜着數嘅時候，其實本嚟有人跟佢嘅，本嚟就有人跟緊佢嘅。弟兄姊妹，你會唔會似係嗰個船上面嗰班啊？你本嚟就跟緊佢噶啦。頭先我又喺度拋你係咪？我跟耶穌好唔好啊？咁樣但係本嚟就跟緊佢嘅，本嚟跟緊佢啲人就同埋佢去埋一隻船裏邊。嗱，喺跟住落嚟，下一版唔該，又可以試下啦。好，奉耶穌嘅名。哎呀，以後唔好講嗰啲嘢，我試下算啦。OK， 出去。嗱，呢個係憑你嘅，好多謝你啊！我哋憑着信啊，我要嚇。OK， 多謝你。門徒上了船，耶穌上了船，門徒跟着他。嗱，你要睇一樣嘢。呢一隻船唔係當日耶穌嗰一隻 ，OK 得唔得？咁整隻咁嘅爛船做咩啊？咁樣我即係最近睇嗰隻泰坦嘅時候，望到呢隻有 PTSD 喎，咁點算啊？咁呢一隻咧係咩咧？係耶穌嗰一代，即係第一世紀，而家喺考古發掘裏邊咧掘到出嚟，耶穌嗰一代嗰啲船係咁嘅款，得唔得？唔係耶穌嗰一隻，但係耶穌嗰一代喺加利地湖裏邊咧來來往往咧嗰啲船嚟㗎。呢個船咧係80年代先掘出嚟嘅啫。咁當然咧有好多花名嘅，真係有啲人叫佢 Jesus Boat 嘅，耶穌船咁叫嘅。咁因為即係耶穌嗰一代嘅船啊嘛，咁樣咁即係點啊？咁嗱，我以前喺教會聽咧，以為嗰啲船咧，你明唔明啊？以為好似我哋中國人講鄭和下西洋啊，又或者咧我哋有時去避風塘咧，嗰啲船都有即係幾層啊，下邊仲要雪起啲魚啊咁樣，即係我以為嗰啲咁嘅格調嘅。咁但係咧，當啲隻船即係被自己睇到，原來係咁嘅啫。長幾多咧？27尺，即係其實即係呢個殼都長過佢嘅。呢個塘係長過佢嘅，嗱勁啊！我哋勁過耶穌當日同門徒隻船㗎。OK， 闊都係講緊7尺闊嘅啫，得唔得？即係如果你個昂藏7尺嘅弟兄咁高大咧，你已經係最闊嗰個位嘅。所以你諗到有幾深？當門徒同耶穌喺度，要俾幅咁嘅嘢你睇，想講乜嘢就係翻嚟覆去，又海浪冚嚟冚去 ，OK 得唔得？耶穌瞓咗喎，咁耶穌瞓嘅地方咧，同啲門徒爭幾遠啫？但你要明呢件事喎，俾你睇呢樣嘢，同你講個 size， 唔係講緊咧耶穌喺船艙底。要樓梯開門得唔得要閃過個廁所，又要再轉多個圈，得唔得？要搞一輪先揾到耶穌喺下邊出嚟啦，咁樣唔係一個咁嘅故事嚟㗎，係一隻咁即係香港以前係咪叫哇啦哇啦係嘛？即係嗰啲款咯，舢板咁嘅款啊，舢板哇啦哇啦係以前叫咩來往港島同埋九龍嗰啲，有啲。頭多謝你肯定我婆婆即係我唔係亂噏嘢卜卜仔係即係嗰啲哇啦哇咩舞嚟㗎？唔係啪啦啪啦咩嗰個叫 OK 即係耶穌喺個咁嘅情況下，其實即係耶穌個瞓住咧，即係同頭先呢度咁上下距離嘅。希望唔會帶來你有啲唔開心嘅回憶，就係耶穌你係真瞓定假瞓㗎？定係我叫不醒個裝睡的耶穌啊！即係個距離係好近嘅，喺咁嘅環境裏面，海起了暴風，下一版唔該即係就翻落去，就係呢一度啊！耶穌瞓咗，其實咩原因我真係唔好明嘅，答唔到，聖經冇講啊，聖經冇講嘅究竟係攰得滯，終於一去到冇晒電，累低 ，OK，
即係好似小朋友嗰啲咧，2、3歲跑完之後咧，就隨時任何地方都瞓得着噶嘛。阿爸阿媽你點搞佢都搞佢唔掂㗎，可以唔沖涼咁啊，一夜聽朝早再嚟過㗎。定係唔理啦，唔理由得你啊！即係啲門徒睇下你點先咁樣。又或者啊，某一種嘅沉默，即係夫子有嘢要教啲門徒嘅，所以特登咁做。我哋答唔到，我哋代唔到耶穌答 ，OK 得唔得？我哋代唔到耶穌答，你夾硬要答到。頭先講後邊講小信喎，可能同呢啲有關，或者係或者唔係喎，或者本嚟唔係啊，係咪？但係我哋點講都唔知。但係有一個對比喺福音書裏邊，我哋下邊我細即係啲字轉一轉，有一個對比係存在嘅。啱啱之前咧，啲人話要跟隨耶穌，但係耶穌話人子連枕頭嘅地方都冇。而家耶穌瞓咗喺邊？瞓咗喺船嗰度。呢個對比會唔會見得到一種咧，即係好鮮明嘅，即係前面講緊即係瞓街咁嘅樣，而家仲要慘到個地步，咁都瞓得着咧？喺狂風暴雨裏邊，耶穌我哋會講緊耶穌固然安然瞓得到咁，但係又咁都瞓咗咧？呢啲咧係可以讓我哋咧喺真係作者嘅敘述當中咧，我哋見多好多嘢。但不論如何都好，即係講文學講敘述咧。有好多嘅解經家，有好多咧，即係講修辭嘅咧，會發揮得好多嘅。但係我哋見到一樣嘢就係，當耶穌嗌緊沒有枕頭嘅地方，船度又瞓埋，嗰班門徒點先？嗌救命咯！下一版唔該，我們喪命啦！死啦！我哋冇命啦！弊啦！咁樣嗌晒救命嘅一班咁嘅人，耶穌喺隔離啫喎。嗌救命！留意2000年後嘅我哋睇，我哋就知道使乜驚個耶穌嚟噶嘛，係咪？但係唔好意思，現場嘅佢哋自己就另一個世界喎，得唔得？即係弟兄姊妹，我哋好多時咧都會有人講見證啊嘛，係咪？我留意到5個4咧，就因為我復活節嘅時候去過，嗰陣時我係唱5個9 6蚊嘅要真係所以就知啦咁樣因為同我去嘅阿妹早兩日同佢一齊食飯，成家人咁先講嘅。哎呀，早嗰輪貴咗咁樣係嗰啲咁嘅原因。你所以隔離啫嘛好近嘅一樣嘢嚟嘅即係我哋好即係我哋而家睇就梗係咁啦。但係當日現場經歷緊嘅時候係另一樣嘢嚟嘅。門徒現場經歷住完全冇2000年後我哋嘅眼界。我哋望晒成段聖經。講古啫嘛，睇下聖經咁搞到聽，使乜驚啫？耶穌搞掂啦咁。但係現場嘅我哋係另一回事嚟嘅。弟兄姊妹，你可以再問下現場，你而家喺香港嘅生活，每一日經歷緊，又係有乜嘢一回事？可唔可以下版繼續？救命！門徒叫緊救命，我哋會唔會都叫緊救命咧？過去呢2個禮拜裏邊，因着啲襲擊嘅暴力事件，真係個個叫緊救命嘅喎。即係嗰種嘅，即係恐怖啊！即係恐怖係你冇能夠預計到行出街喺乜嘢地方。唔一定要喺商場噶嘛，唔一定要搭火車鐵路噶嘛。任何環境都繼續衍生嘅，你都可以有嘅。喺咁嘅環境裏面，大家要尋求點算，又要問點解 ？OK 得唔得？當你問點算嘅時候咧，你不停增加咧呢個武力咧，係唔會解決到。即香港700萬人咁多嘛，我點及得實啫？及唔實咁多㗎。我哋問點解？我哋好緊張。我哋問好緊張，跟住好多答案就出翻嚟。可唔可以繼續啊？咦？點會冇咗呢個嘅？呢個係咪舊花嚟？再下邊個版係咪嘢啊？係喎，呢個舊花嚟嘅喎。咦？係啊，我有個新嘅。唔緊要啊，嗰啲都係全部都係啲截圖嚟嘅啫，就係呢一排啲嘢咯。咁呢幾年我可以再望翻啲咩咧？當我哋再喺度咁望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我新翻嚟，我係截咗堆相嘅。係過去幾年裏邊有好多調查都講緊香港人嘅精神壓力指數係爆煲嘅。不同嘅調查喺疫情期間、疫情之後、疫情之前、再之前，喺呢幾年裏邊，香港人嘅精神健康指數都極低，親子關係亦都係極低嘅。所以我哋見到嘅事係唔係單單講緊喺鑽石山嘅廣場？我哋會講緊，我哋知道有少數族裔嘅母親佢嘅事，
唔係少數族裔咁簡單弱勢，而係家庭都大壓力啊！就算唔係少數族裔，就算唔係弱勢，好多家庭嘅精神壓力都係好大嘅。喺過呢幾年嘅裏邊，全個香港真係我哋呢一度，亦都好多人講緊啊！真係10個人當中幾多個人抑鬱咧咁啊！嗰啲數字你真係可以隨便 search 翻下咧，有一大堆㗎啦，係冇停過嘅，係一個咁嘅實況。唔係過去啦，冇問題，好開心啊！我哋啊有隻黃鴨兩個一齊嚟啦，雙倍嘅開心咁。但好無奈啊，唔好明啊，即係過幾日就叫得返一隻啊，半日添又係嘛啊！就我追唔切啊！嗱，我仲更加無知喎。10年前我有去過天星㗎，咁啊憑印象，可能我印象都錯嘅，我一心以為點都有1個月2個月啦，點知就喺父親節嗰日同我哋講拜拜。你明唔明啊？父親節我哋牧師都係星期日嚟噶嘛，即係今日咁噶嘛。啊邊有得去咧咁樣？咁就冇咗噶啦咁樣。係啊，快閃啊，係咪？仲要閃嘅地方唔似天星碼頭咁容易去。成件事就係咁嘅樣。我哋好多焦慮啊！琴日我唔知你留意緊啲咩啊？我有幾個群組咧就不停 send 緊俄羅斯，哇出事啦點算啊咁樣。咁當然可能今日一覺醒嚟，你發現又好似話冇乜事，作即係嗰個咩啊？傭兵嘅領袖就走咗去白俄啊會咁。之後再點冇人知。但係冇停嘅啊！咁佢實況就係咁樣。大家收到啲信息，見到呢啲嘢嘅時候，你係點咧？你係點咧？即係或者你嘅心靈空間，或者調轉頭，牧師。我冇乜嘢嘅啫，呢啲精神健康我都冇乜問題嘅。阿仔又聽話，阿女又聽話，阿孫都唔錯，係咪？最緊要咧，我啲退休嘅生活咧，即係唔好俾人搞到我，即係安安樂樂就得啦咁樣。嗱，即係我50幾咧都行將退休。我嗰代人咧就係多謝你。咦，我又撳得到嘅咧，其實。OK， 其實係咪個 presenter 點？佢個呢個 PowerPoint 啊，我係俾 PowerPoint 嚟噶嘛？喂，唔緊要，係啊，啱啱講到逆下親子啦，繼續落啦，唔緊要噶啦，你去啦。係啊，都我用口講咗咯，咁呢啲都係俾人睇下個圖啫。係啦，即係唔好意思啊，啱想講一樣嘢就係，即係呢50幾嘅人咧，其實咧除咗緊張緊好多啲即係唔同嘅嘢，其中一樣嘢就係即係退休啲錢點算噶嘛？即係有即係唔係要你去炒喎？有好多老記同我講緊，我諗住邊隻收息嘅啫嘛，點知咁樣翻1997啊嘛？唔係冇問題嘅，不過即係我係今年年頭升過，而家又跌翻。我呢個係上個禮拜嘅 cap 圖嚟㗎，喺某個 Facebook 裏邊咁但係就好似話啱啱禮拜五仲低過呢個數字啦，竟然係。18000幾啦，見翻之後點啊？唔知喎咁樣，有咁上年紀嘅即係生活幾無憂，都會為呢啲事咧間唔中講下，仲要比較啲福，唔好意思，即係比較埋外國的話咧，我哋就更慘烈啦。我好似樣樣都不如，我繼續好唔好啊？唔好即係隻鴨啊！繼續好，唔該你跳埋佢。呢個係因為琴日出現，我就特登咁樣唔爭在啦 ，cap 堆圖啊，救命！我喺度就嗌緊救命！我哋生命裏邊咧有好多嘢，即係要揾咧，我哋身心社靈每一樣嘢，每一件事，你都可以揾到咧嗌救命嘅地方。信耶穌噶咯噃，跟隨主噶噃，仲係耶穌幾個門徒喎，耶穌喺隔離喎，一樣嗌救命。嗱，唔係因為咁我鼓勵你，喂唔爭在啦，我都爭在，係咁嗌算啦咁樣。但係好想講，當日耶穌嘅門徒咁嘅款，仍然喺嗌救命嘅時候，我哋嘅生命，我哋喺地上有唔同嘅嘢發生，會唔會都好容易？而事實上，今日嘅你我都係喺裏邊嗌緊救命啦。係啊，有冇人幫到手？係啊，救命！有冇人幫到手？耶穌嘅回應係咩啊？下一頁啊，唔該你。你們這小信的人啊，為什麼膽怯咧？好得意嘅喎，耶穌嘅回應耶穌睡咗，瞓住
一啲人嗌救命啊！哇，救命啊！幫下我啦咁。耶穌起身啊！你呢啲小信嘅人做乜咁膽怯？嗱，即係當日咧嗰啲學生咧就唔駁嘴嘅啫。即係今日嘅就係即係講緊啫嘛。喂，大佬上堂夠鐘你唔到喎？呢啲我哋咁上下格局啦嘛，要報下邊校務處噶嘛。有老師遲咗未上嚟喎咁樣，或者上堂嘅時候佢講係其他嘢啊咁樣。而家調轉頭，唔再瞓嘅阿 Sir， 佢起身啦。你班人小信係咩意思咧？有個意思嘅喺度講緊，你唔好理嘅你個希臘文啦 ，OK， 你個 pistol 啦，嗰啲都係發音嘅嘢嚟嘅啫。即係想講咩啊？係 of little faith。有冇咁特別嘅小信唔係代表佢唔信耶穌，我信耶穌嘅。弟兄姊妹，我估喺生命裏邊有啲日子裏邊咧，我真係好多埋怨嘅，好多嗌緊救命，上帝你搞乜鬼？我唔知有冇鬧過上帝就嬲到哎呀搞咩咁？喺嗰陣時，我哋嘅狀況咧就係唔信，唔係，我哋仍然信耶穌嘅。固然喺過去幾年，我真係認識一啲，佢話我唔再信耶穌，我點祈禱上帝都唔聽我嘅。上帝你唔係公義嘅咩？點解啲事咁樣發生嘅？我唔信你啦咁樣。咁樣祈禱咁懇切，你都唔聽我講嘅，我唔信你啦。係有啲咁嘅人嘅。但係當日嗰班門徒，亦都我相信今日你坐得喺度，唔係嗰啲。但係我哋會有機會就係、上帝點解仲唔係嘅？我信心唔夠啊！我仍然相信你嘅，仍然相信你嘅。不過神啊，點解嗰啲事要發生？點解嗰啲嘢係會出現嘅？嗱，跟住嚟咧要講少少私事啊！Ash 係知嘅，大家唔知今日第一認識我第一認識我即係你睇我咁嘅款即係好斯文多謝你。其實我一啲都唔斯文，我好粗魯嘅人嚟嘅，即係好老實嘅一樣嘢即係按住你對阿朱頌文傳道嘅認識，你覺得我 fit 啲定佢 fit 啲咧？兩個都咁 fit 啦！多謝你即係幫你第一下嗰下真係。你要對佢傳道有啲自信㗎嘛，有自己嘅牧者有啲自信先係咪？我哋講制度自信、道路自信，好多自信，包括即係我哋嘅牧者，我都對佢有自信咁樣咁樣即係講身體狀況咧，我唔係一個真係好 fit、好嘅人嚟嘅啫。不過我又有一定嘅自信㗎，因為我都即係覺得我要對自己負責任，對上帝負責任。咁多年來咧，我每年都有做 body check 嘅。我每日嘅飲食咧，同埋運動嗰樣嘢咧，我都努力地 keep 嘅。我每朝瞓醒咧，我第一樣會食嘅嗰堆嘢咧，就係呢個蘋果啦、西芹啦、甘筍啦、加薑嘅會咁樣咧，搞埋一個容，我食咗係早餐嚟，我係食咗嗰啲嘢先出門口嘅。咁即係如果我唔使出外見弟兄姊妹或者應酬喺 office 咧，我晏晝咧，都係食 cereal 嘅，即係都係讀緊呢個麥皮嘅。咁當然當要招呼人咁我都係即係煮一大堆咧三糕嗰啲食得鬥快嘅都係套餐嘅。但係唔係日日食嘅，唔係日日食嘅。自己屋企裏邊咧，我都即係一家三口嘅時候咧，都係豆腐蒸鯇魚即係菜心嗰啲格局嘅嘢嚟嘅。咁我亦都好 keep 住咧，即係有運動跑步行山嗰啲嘢。又正如頭先講，我每一年咧都有做 body check 嘅。我今年1月咧都做完咧，即係醫生都同我講：咦，鐘生呢啲數字幾靚喎，個個50幾歲好似你咁我哋就冇生意㗎啦咁樣，係咁講嘢嘅。但個麻煩咧，做咩要咁講啊？唔係話俾你招積話，哇，牧師你今日嚟到曬命講健康人生唔係。我大約上年下半年開始咧，我就會發現自己有時跑步咧，我會早一啲咧就已經，因為我落街跑㗎嘛，早一啲就覺得攰嘅。咁即係我真係唔係好叻嘅。咁開始有啲喘氣嘅攰咧，我就行下跑下咁就算。咁好快同自己講，最近都係呢排狀態唔好啦咁樣。咁一路 keep 住係咁嘅。咁咧就行山亦都係咁即係咁就總係覺得即係情況即係容易攰咗個人即係個狀態差咗咁亦都有成日喺 office 裏邊做嘅，即係做得耐咧，
即係覺得咧，哇，心口硬住啊，哇，梗係緊張啊，咁樣壓力大，咁啊行出海皮啊，因為我教會即係好近海皮啫，行去行個轉翻嚟再做啦咁。咁行咗出去行個轉翻嚟，咁又冇乜嘢又繼續做啦咁樣。咁呢個狀況咧就一路持續嘅喎，都成半年啦，咁去到1月，咁啊諗住 body check 問下啦咁醫生又話冇乜事，咁但係我又冇嗰啲病徵啦，我咁講，一路存在住嘅，咁仲咧喺嗰段日子咧，有啲時候咧，我會背痛啦、心口痛啦，甚至 office 做到半路咧，好似有石頭砸住個心口咁，好唔掂啊覺得。咁於是我真係特登去睇醫生啦，即係雖然1月做完 body check 話冇嘢，即係當時嘅報告係冇3高嘅，但我都頂唔住我去睇。咁即時喺醫務所裏邊度咧，咁醫生話唔係喎，鐘生你血壓都150喎。你高喎，你真係唔好掂啊！即係咁，我又話俾你聽，我早嗰陣先做完 body check 喎，咁樣。咁我話如果係咁，你就唔好做個普通啊，你不如直接咧，即係因為你有晒病徵，你就直接做個CT scan 即係檢查你嘅心臟啦咁。因為所有嘢咧都導向你個心有嘢㗎啦咁樣。哇！一聽到之後，我經已即係我個心有冇嘢，我個心都跌咗落嚟，你明唔明啊？我搞乜啊？我係從來冇 expect 自己係咁樣嘅，有好多人好問一樣嘢，喂，係咪你遺傳啊咁樣嘅？我阿爸咧而家91，佢88歲先至開始第一次食高血壓藥嘅啫，佢係好遲食嘅，即係完全唔係啊，所以即係煙酒你唔使預我啦，大家都知係嘛？即係習慣啊、遺傳啊、飲食啊，即係一大串嘢都係冇預計自己會有，而又真係。睇醫生佢係我做掃描，我第2日去做掃描，掃完描第2日醫生叫我你快啲翻嚟，咁你要知呢啲咁嘅對白就知有嘢啦，係咪？咁所以我跟住就睇第3日就翻咗去，咁佢話俾我知就係、喂，你嘅即係心臟裏邊咧有幾條血管啊，咁有一條咧就係塞咗咧，嗱佢好好 weak 嘅50到69%咁佢仲講話冇事嘅，咁我哋要70%先至要做手術嘅啫，咁冇乜緊要，你就即係知道咗，咁你咪我而家俾啲藥食，睇下你點啦咁樣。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咧係年28定年29嘅，臨過年，咁突然間知道即係個檢查咁嘅款，咁個心上上落落，但係又同時咧，即係佢當時已經俾咧利底丸我，因為咧。我即係都唔止一次咧，係會有啲擴散性嘅，即係個胸口痛楚嘅狀況。咁我就係帶住咁嘅心情，攞住啲藥離開醫務所，就等過年。咁所以團年啊、初1啊、初2啊，一路阿媽咧擺出嚟嗰啲嘢咧，就係咁問你做乜唔食啊？咁樣，我真係冇乜心情食啊，大佬！你繼續喺度臘腸即係你明嘛？即係平時即係硬唔食都會食啦，係咪？但係咁嘅情緒底下，其實都知嘅，即係喺嗰度嗰幾日食完有幾影響我已經發生嘅嘢啫，冇乜㗎咁，但係真係冇嗰個心情，真係冇嗰個情緒咁就係咁樣喺成個跟住落嚟嗰個幾月嘅裏邊咁有咗呢個即係知道自己有冠心病啦，簡單講係咪？咁跟住頭尾尾就睇咗5個醫生，真係有唔同嘅建議，大家都話唔係必須。但係個麻煩咧就係、其實喺嗰個幾月裏邊咧，我係 keep 住咧真係試過坐喺度啫，我一樣咧係有胸口痛嘅，有食即係利底丸食嘅頻率越嚟越高嘅，甚至即係追地鐵咧快咗之後咧，跟住我係痛到要坐翻低，又要食，食完之後等幾分鐘咧就即係痛楚開始少啦，頭痛開始嚟啦咁。即係中晒所有醫生預告嘅表現，咁真係有啦。喺嗰段日子啦，我今日同佢講唔係主要話俾你我有病，固然係啦我好想講一件事係點解？我係問好多點解嘅。我嗰段時間祈禱啦，除咗問點解咧，問點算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唔鼓勵弟兄姊妹你做，不過亦都要喺弟兄姊妹面前啦，懺悔咁講咧。仲有一樣嘢鬧緊上帝，真係喺祈禱度鬧緊㗎。點解？即係如果我咁，即係相對地我都係有 discipline 嘅人，
即係我又咁有紀律嘅，我會咁樣運動、咁樣飲、咁樣食嘅，都會係咁嘅。其他人你以後都唔好啦。啲醫生嚟做乜㗎咁樣？喺嗰段期間咧，我仲有個舊同學知道我咁樣嚟關心我嗱，但係嗰啲關心我就十足約百啲老友咁㗎。佢同我講：喂，你啲即係膽固醇3.2啊，3.2嘅啫我係啊，我8啦，一樣跑緊馬拉松，做心電圖冇事啊咁樣。喂，咁你咩意思啊？你同我咁講 ，OK？ 即係我就係問緊上帝，點解我咁都有？係好朋友係咪？好朋友，但係佢想同我講，佢係8啊嘛，你明唔明啊？我都冇事，你3.2唔使驚啦咁。但係我事實上係塞緊啊嘛。喺嗰段時間，自己係極度嘅憤怒，真係喺個上帝面前問緊好多嘢。點解？即係好似今日點解今日同呢段聖經分享？我真係嗌緊救命啊嘛！風浪嚟晒，完全唔知點解。信唔信上帝？梗係信啦！上帝，我日日同你頸禱啊咁。真係咁嘅喎，真係咁樣啊！林家寶問佢係啊，我都求神主啊，你醫治我啊！我信神蹟奇事，我都見我啲弟兄姊妹得醫治，點解你唔醫啊咁？嗱，你發晒啷禮叫上帝醫咧，上帝應該係唔聽我覺得係啊！但我真係一個咁嘅情緒裏邊，就係咁樣喺度鬧緊，直到有一日應該係2月尾啊，定係3月頭，我唔好記得。有一日禱告又係咁啦，好唔開心禱告啊！突然間喺祈禱嘅裏邊啊，即係屬靈嘅表達就係神同我講嘅就話，其實咧喺你嘅咁嘅背景同你咁嘅人，我經已保守咗你好耐，你冇出事。即係我仍然 keep 住跑步噶嘛啊！其實12月咧，我上過2次大東山嘅，都竟然冇事。即係如果大東山出事咧，就應該唔知點算啊！其實喺成個過程裏邊咧啊，你應該見到咧，我係讓你發現有病徵，再發現有麻煩，你一路都係得到各樣嘅護佑。如果唔係咧，一個唔該，你某日跑步或者運動期間出去，你就心臟病發攣低㗎啦咁。哇！嗰刻咧，自己嘅禱告咧係喊晒，即刻，你明唔明啊？弟兄姊妹，一鬧個幾月啊，佢祈禱經驗啊，不停埋怨緊上帝搞咩啊？即係耶穌，你仲瞓？喺嗰時候，即係突然間上帝點醒我喺個祈禱裏邊啊！哇，係咁啊！我喊，主啊，多謝你！我唔喺即係過去嗰大半年裏邊嘅任何一次嘅處境裏邊，我就攣低咗。主，我多謝你嘅恩典啊！我明嘅咩叫小信嘅人，小信嘅人我仍然信上帝啊！信得嚟我仲要係臭當咁信喺度鬧上帝，即係佢唔攞雷劈我已經好彩，你明唔明啊？咩風暴啊、大浪啊咁。真係噶，我睇樣嘢可唔可以下版啊？我會講自己又唔係講你啊！呢個係信心嘅質素問題嚟噶。係咪從前我咁耐以嚟信耶穌，牧師啦，你都係要點啫？啲咁垃圾嘅質素係嘛？即係會同你咁講啊！係個信心嘅質素嘅問題嚟嘅。喺呢個過程唔係話我信上帝你會做到一樣嘢，唔係啊，而係我仍然相信喺上帝，但係對自己要面對同經驗嘅嘢，帶住大量嘅懷疑、問號乃至到憤怒，呢個係信心嗰個質素嘅問題嚟嘅。題外話，嗰日上帝咁提醒我之後咧，我真係走去 search 下，原來咧香港咧一年咧有600幾宗咧，即係嗰啲叫唔係叫咩？急性嘅冠心病、隱性嘅冠心病啊！即係可能大家有時聽到話邊個食完飯胃痛痛到半腦，但係跟住入醫院即刻要做啦咁。一年600幾個，即係大約一日做2單啊！隱性嘅冠心病患者嘅，係一路唔知自己有事，跑步都突然間咁就又入醫院，跟住要即做啦咁樣啊！我因為咁啊，後來我先識得有另一間教會嘅弟兄，佢就係咁啊！咁佢仲要入咗私家醫院做啊！一次過撐4個支架啊，40萬！哇！我聽完之後嚇到驚佢死咁滯，去翻呢一度。喺嗰段日子嘅裏邊，即係上帝終於提醒我，即係信又點啫？跟隨神又點啫？嗱，跟隨嗱，老婆忘記啊！今日我唔係掛住講自己見證啊！跟隨耶穌嘅人，跟隨耶穌嘅人都真係會生命係會遇到風浪嘅，係會嘅，唔好否認弟兄姊妹。我哋知道啊，我哋望住創始成終，我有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我哋喺度咁走噶啦。
但係一日實際人生裏邊，我哋總會遇到一啲事係叫我哋動搖㗎。風同浪嚟到啦，門徒嗌救命，叫緊救命，耶穌瞓緊，耶穌出嚟，你小信。就翻頭先我講呢個 quality 嘅問題，點解嗰個時候耶穌喺隔離你都咁驚？搞乜啊？唔使驚，弟兄姊妹，我哋信耶穌嘅，聖靈住喺裏邊嘅，使乜咁驚？唔使驚。好多時件事嚟到嗰刻，乜都唔記得，乜都唔記得。喺嗰個幾月自己嘅禱告啊，係直到嗰朝早，上帝提醒我，所以一路祈禱一路自己喊緊，上帝對唔住，係我嘅問題，係我唔得啊。講埋個結果啦，費事完咗兩晚問我之後點啊？完咗嗰個結果，即係嗰日祈禱完咗之後咧，我唔再糾纏。我糾纏緊啲乜咧？即係埋怨啊，即係嗰啲嘢咧。嗱，因為嗰啲糾纏緊咧，做唔做手術？咁咧，跟住咧，我就即係將件事講俾老婆聽。啊，喺嗰日咧，我就再打電話咧去即係醫生嗰度，就約期咧做咗一個心導管檢查，一個通波仔嘅手術。啊，所以後來我3月我做咗嘅。啊，咁啊到嗰陣時入到去咧，咁就發現個 CT scan 咧都唔係好準嘅啫，話所謂5到6成啊嗰啲入到去即係現場照咧，原來我係塞咗8成嘅經驗。啊，咁於是撐咗一個嘅支架，撐咗一個支架，咁啊又出翻嚟啦，咁啊而家都仍然繼續翻啊！我呢排呢幾個禮拜我都係隔日跑緊步啊，仍然可以，感謝上帝啊！啊，即係其實所有嘢要繼續努力嘅，要繼續 keep 嘅。點解仍然係唔知嘅？啊，5個醫生我睇過，每一個都話俾佢聽，一係唔知咯，二就應該壓力啦，你咁。唔知同埋應該係壓力，咁即係我都係仍然唔知啊。OK 啊，唔知嘅，咁我只係努力去排除一啲醫學上知嘅嘢，咁我咪繼續做緊我要做嘅事啦。去翻呢一度，信心有問題，信心有質素嘅問題。耶穌出嚟，你小信，因為轉個頭下一版啦，唔該，一句就搞掂啦，斥責風和海。耶穌講啲乜個內容唔重要啦，聖經都費事講啊。班門徒有冇再講翻俾馬太聽？啊，因為耶穌講嗰啲咩説話，個對白係點啊？使唔使要奉耶穌名求？完全唔使理啊！耶穌一出嚟，得唔得？大地一衝咁就搞掂，斥責風和海，跟住就平靜咗啦。唔該晒，風和海就大大平靜。啊，我都係隨意喺網上碌相。我覺得斷估下自己腦海裏邊個感覺應該係咁上下㗎。斥責完之後。啊，可能如果仲有啲雲剩低啦，但係就平靜咗啦嘛。啊，有啲風和日麗咁，已經係咁上下感覺嘅處境。日落的話仲好啦，我唔知。就係咁樣嘅情況，而跟隨佢嘅人，嗰班門徒可唔可以下一版啊？佢就問緊啊，這是怎樣的人，連風和海也聽從他了？其實個船有幾大啫？耶穌同班門徒啊。呢班成日跟住佢嘅人，竟然問：哇，搞乜啊？呢個乜嘢人嚟㗎？風同海都聽咗佢啦，咁樣呢件事我哋常常講，因為講緊我哋嘅信心。但係如果我哋再仔細望翻頭先，我哋同你講睇聖經要睇上文下理嘅呢件事被記載，因為前邊有人講緊要跟隨耶穌，耶穌話俾佢聽，係咪？亦都有啲人咧唔肯跟耶穌，耶穌就話鬼佢聽，係咪？啊！即係你呢班咁嘅人啦，即係靈魂都死埋嘅咁樣啊！死人就埋葬死人，然後先至講啱啱咧，耶穌平靜風和海呢件事。時間唔夠，我哋跳啦。下一頁咁樣，跟住，其實聖經已經佢又記住件事啫嘛，有冇咁出奇啫咁？唔係嘅，跟住係講緊耶穌去到加大拉呢個城外邊啊，去做緊乜嘢啊？係有個被鬼附同死人為伴嘅人嗱。任憑死人埋葬死人，耶穌過咗呢一段平靜風和海嘅事。馬太嘅記載就係佢去同嗰啲咧死人埋葬死人嗰啲人啊，喺佢嗰度。不過嗱，留意一個關鍵喎，呢個人係被甦醒嘅，即係依神蹟奇事，耶穌搞掂咗嗰個被鬼附嘅，係人都知佢唔得㗎啦咁。耶穌嚟到搞掂咗，要調轉頭有一大班靈魂死嘅人，下一頁啊，唔該。係啊，放豬嗰啲人咧，同埋成個加大拉城嘅人走嚟央求耶穌離開。你有時間去睇翻呢一段聖經嘅記載，好得意嘅。
因為當耶穌咧喺個墳墓度咧要趕鬼嘅時候咧，啲鬼係央求耶穌要去豬嗰度嘅。同一隻央求嘅字咧，又去咗咧跟住講合城的人央求耶穌。係啊，好特登㗎，用同一隻字啊！其實真係想，即係馬太好尖酸嘅講，即係咧你嗰班咧成個城活生生咧嗰啲人咧行企嗰啲人咧，同嗰啲鬼都係咁嘅格調嘅啫，都係咁央求耶穌啊！你哋係唔接受耶穌嘅，雖然你哋係活生生有血有肉行緊，但係其實你嘅靈魂死埋下一頁得唔得？所以要留心一樣嘢就係，肉體嘅死固然我哋緊要，但係千萬要提防，唔好俾自己靈魂都死啊！好似喺度教書咁，但係事實上係解聖經講道嘅時候，當我哋講緊一個平靜風浪嘅一段聖經，請你留意上文下理咧，原來係一件咁嘅事嘅。臨尾啦，可唔可以去翻？係啦，所以點解會講任憑死人埋葬你哋嘅死人，你跟從我啦？嗰班加拉大城嗰啲人完全見唔到上帝，見唔到耶穌嘅神蹟奇事，仲喺度央求耶穌走，就同嗰啲鬼一樣，亦都同咩啊？同之前嗰個要話啊，俾我埋葬父親之後咧，先至跟隨你嘅人，亦都一樣啊！但係弟兄姊妹，我估我哋坐低喺度，完全唔係呢啲人啊嘛。有冇個咁嘅？你哋唔會舉手係咪？唔會啊，冇一個咁噶。有嘅你應該唔喺度啩？我哋都自問，我哋相信我哋係嗰啲門徒嚟嘅。既然如此，就請你要知道一樣嘢，下一頁啊，唔該。作門徒並不安舒。你喺地上，你服侍神就有好多麻煩噶啦。因教會嘅緣故，你會聽到好多爭執啦、是非啦、埋怨啦、傷害啦。明明你俾人傷害，人哋話人哋傷害你，即係點樣啊？我撈亂晒，即係呢個主角對配角喺個人生活。我明明咁忠心服侍神嘅，點解我個女都係咁樣嘅咁？明明啦，我一家都喺教會裏邊，但係點解我哋好多嘢我會問緊嘅？我哋好多生活簡單嘅嘢，我經驗好簡單嘅生活啦。我平時都冇乜嘢，點解突然間今日我隔離屋漏水？嗱，可以係好大件事嘅，你明唔明啊？可以係你自己屋企爆屎渠浸到啲嘢浮出嚟㗎。係咪因為啱啱我教會有一個家庭就變到呢件事？每一個都冇辦法比較嘅，因為自己經歷緊咧，樣樣都係叫救命嘅事。樣樣都係叫救命嘅事，弟兄姊妹，你有幾準備到自己能夠你跟隨神嘅緣故？係啊，你識揾耶穌啊？定係調翻轉頭上船嘅門徒一路跟隨神嘅？不過耶穌俾佢一句説話啫，小信嘅人啊，係一個咁嘅記載嚟嘅。由耶穌呼召跟隨神，到平靜風和海，到喺墳墓加大拉城外邊趕鬼嘅事，係講同一件事。跟隨神嘅人就喺一個咁嘅對比裏邊咧，讓人見到。如果你要繼續跟隨神，你會點？你要跟隨，或者你願唔願意跟隨？我有個禱告啊嘛，我一齊低頭祈禱啊！